冇啱啱嚟咗冇耐㗎呢度？呢3年內嘅係，哦有得你哋喎，你都有喎呢度。我哋你嚟旅行㗎你係，咁你住邊㗎你係本身？咁你哋咧？你哋就係、因為我見你着晒拖鞋咁樣咧，咁哇呢個我嘅地方嚟㗎啦咁樣。我一直喺度。係你一直喺度嘛？咁但太太反而唔係。我本身嚟旅行6個月，跟住點知就留咗喺度啦。你搞大咗人哋個肚啊？點解？點樣認識㗎咁樣你哋？我小學同學嚟㗎你哋，咁你係特登過去揾佢喎咁樣。咁可唔可以做嘢㗎？你嗰個簽證嘅，你讀嗰6個月，你就淨係可以過嚟溝仔嘅啫。但係你得嚟揾男朋友。你哋本身已經一齊㗎啦。而家係咪已經入咗呢度啦？已經有綠卡。哇！有綠卡添啊！哇！有冇人冇綠卡啊？呢個有係咪玩嘢嘛你睇嚟似攞白卡喎係，唔應該咁樣喎。我呢度有冇人係演藝㗎？呢度荷里活。Visual effects 算唔算啊？CG 啊。哦，CG，哇咁勁啊你！做過電視嗰套 The Flash、Doom Patrol，有做過 Netflix 嗰套Love, Death and Robots。哇！犀利！但係我全部冇睇過，但係都勁喎，聽喎。個 profile 好勁喎！我喺呢行做咗咁多年，淨係見過1個香港人啫。就係照鏡嗰陣時啦，係嘛？得我幾勁你睇你。